OK， 喂，星可唔可以坐第二個位？啱啱好 set 住你呢個背脊。坐低係啦。下半場開波。好，下半場開波啊！哈佬牛對森林對1-0嘅。而家森林1-0。哇！小心啊，兩個牛仔出場啊！喂咗，小心小心！三就成個小志強咁樣。有冇換人啊？我想知道。佢哋兩邊有冇換人啊？換咗啊！阿瑞輝啊，第一局仲起森林。咩？森林瑞輝換邊個？好，我哋趕住先，睇講唔講得翻啲名啦。哈佬牛斬上去。瑞輝係入替咗啊，代替阿班主啊。哦。KK。哇！俾阿明啊，阿明錯唔錯咧？哇！俾翻再轉過嚟，阿強俾翻阿明，阿明點處理咧？攞到個鋼拿。你幫佢邊得晒大嘅。識咗啦咁快，可能太耐啊，唔緊要咯，你袋住佢先啦，或者試下撳下佢啦，睇下仲會着唔着得翻。Corner kick。阿明預備開啊！好，阿明預備開啊！哇！俾個頭佢就係踢啊，爭啲，擺落佢嘅腳度啊！繼續哈佬牛攞到教球球啊！睇嚟佢好想喺上半場、下半場一開波追翻啊！喂喲！第一時間射啊，但係射得出咗界啊！個動作意識都 OK 嚇。報波明。睇嗱，阿明要幫球隊射多啲波，有機會啊！個心好想入球啊！而家暫時身形最 fit 係阿明啊，計呢度佢哋嗰隊上半身啊！冇人搞佢。睇嚟呢個博術收咗錢啦。邊個防水？哇！邊個身形最好嗰個？咁我唔係邊係哈佬牛裏邊唔係最好咩？而家暫時好似上半身啊，17號好身形啊！17號咁梗係17號好身形啦！我一開頭已經講，你睇下啲毛髮立令啊，大佬，有高度，可以射咯喎！哎呀，搞掂啦！哇，一快改變方向，啱啱通坑渠啊！我呢個就係啊！呢個叫咩？呢個？瑞輝。喂，瑞輝！下半場入替。瑞輝好波！鏡頭喺呢邊啊！喂，使唔使望住個鏡頭啊？3分鐘。要望下鏡頭啊！喂，波咗啊！搞唔掂啊！冇啊！你擺喺度先。哇！攞緊2粒啦！而家有呢個快射冇計啊！龍門好難講啊！你突然間改變方向。龍門已經有反應㗎啦，不過就係啱啱好多蛋。哇！睇下強點處理啦！哎呀，跟住卡比快篤啊！哇！強點處理咧？哇！切得來好靚啊！阿明點樣過咧？哇！阿明都未企穩啊，已經撞咗埋嚟啦！阿史提芬，呢個有冇史提芬？有冇個周字啊？佢？我後面鬼，你後面鬼喎，卡比撩走佢，但係仍然攞咗喎，自由哥犀利啊！點樣處理啊？自由哥，哇！哎呀，聽錯咗，隔離有人啊！俾咗左邊啊，阿明喺度右邊啊！打聲換衫，但係左邊冇人上嚟啊，阿豪。阿明嗰隊。卡比啊，推順啦，睇下點處理啊！中間有前鋒攞嚟攞咧，冇啊！阿倫，幾多號啊？好，俾史提芬20啊！史提芬推順射埋後柱度啦，睇嚟有啦！啱啱好個網穿咗，唔係佢射穿㗎，本身穿嘅，入咗啊！真係俾我估到佢射遠處啊！史提芬啊，射遠處啊！3-0啦5分鐘啊！5分鐘啊！哦，梅開2度喎，3-0。哇！而家大家都爭取入球喎，想梅開2度。梅開2度啊！史提芬攻擊後衞喎，睇嚟佢係。有幾換人？阿豪換阿倫啊！阿倫入替。阿倫入替，
打咩位咧？阿倫打左閘喎，睇嚟。喂，好，阿明睇點搞啦？冇啊，一個對唔到幾個啊！馬騮搶球啊！而家睇嚟。阿呢俾佢，哦，卡比快督，冇事冇事，你夾硬。繼續。呢好難吹啊！你都冇人幫你。阿明睇還唔還傳啦？哎呦，哇過到！哦，射得好痕啊，阿強。但係啱啱好，誒攞到喎，繼續啊，阿明。哦！繼續交佢球。最後一隻喂，最後一隻。誒快唔得篤到咧，篤唔到喎，跳翻出嚟。阿強又攞到啦。哎呦，史提芬快篤出去喎。哇！踢到一下後腳喎，好似少少。我請換人。順便換人啦。阿哈比出場啦！邊個入？哈比換入替換出嚟，睇下換幾多個？換3個喎。阿俊、阿達。阿俊阿達仲有邊個？哦，原來魷魚唔出場就喺度指揮下，做領隊啊！阿詹阿澤出場。哇！都係 corner。一次過換3個啊！哇！龍門嗌住啲位啊！哦，冇啦，頂到啊都。好嘛？阿詹喎最前係阿強，唔係喎 Wilson， 呢個係 Wilson 喎。阿峰會開波啊！應該斬入去啊！阿峰睇嚟斬埋去啦，都係要搏㗎。擺靚個波先。喂，頂唔頂到啦？冇啦，呢個位人哋出腳好難頂啊！龍門球。而家7號係阿詹，左邊中場嗰個係邊個？森林阿達，18號啊？阿達阿澤啊？哦，澤阿詹睇點喎？啱開個位咯，睇嚟攞到喎，龍門解圍啦，睇嚟，哇！龍門攞到個龍門球啊，擔住個位。揀半場，再頂翻前啊！阿達睇下點處理啊！喂，紅衫準備一個。紅衫準備又換一個人啦。39號。志豪哥睇下點樣攞啊！哇！史提芬熱緊身啊華。史提芬同阿喺度，史提芬同阿明喺度爭咯。哎呀！阿詹掃把腳爭少少鬥啊，鬥到個龍門就正啦。邊神哇！好波啊！係啊！啱啱推一腳。好增加好。聽住。係要出咗場，再要換人嘅。好，死球先，死球先。睇嚟，
哇！阿明轉翻方向。阿倫啊，睇定嚟俾啦，再俾翻呢邊。阿強斬上咯，睇嚟忍唔住斬俾趙哥。咦，睇嚟有得換人啦。好，頭先換人，阿強出去，阿華入場。哦，阿強換阿華。阿華將會打前啦，柱等式前鋒啦。阿明斬入去，啊斬得太邊啦！史提芬啊！哇！仲有喎，志豪哥，擔到後面都有。阿兩回後啦，睇嚟。哎呀，搶到！好彩啊！呢個叫咩啊？12號唔記得咗先。邊隊？Hello。Hello 啊，咁有阿峰咯。阿峰。呢個又阿峰喎，兩邊中間都阿峰喎。阿邦，有機咯。哦，冇啦，柱邊出界，快開喎睇嚟。哎呀，彈到人。一係就冇名牌，可能而家都阿史提芬點處理啦？射喎，史提芬又想射後柱喎，食開翻尋味喎。諗住戴帽喎係嘛？又係諗住人左射後柱，龍門冇反應喎。拜拜走啦！飲咗酒未啊你？飲酒啊！睇食唔食啦？哎呦！最佳爸爸。係啊，最佳爸爸呢個。醉酒個醉喎。有一次。好，阿占斬俾邊個咧？斬近，志豪哥，志豪哥點處理咧？轉方向，俾阿強，阿強夾硬攤埋去撈攞到啊！俾阿明踩埋一定咧，踩得定，睇下中間有冇人入攝啦。冇啊，全部側邊喺佢隔離都。喂，冇啊，阿強。唉，嘥料啊！冇啦。換咗兩次啦，你哋。哦，換晒人啦，而家 Hello。23啊，一次換頭先個時換咗你嘛。睇嚟攞牌啦，黃牌，唔肯褪後。39啊！咩啊？阿輝啊？阿華。仲有幾多分鐘啊？有冇5分鐘啊？都斬上嚟，阿詹睇點處理啦。阿詹擔咗個位，冇啊，詹冇諗過佢埋嚟撞佢啊。諗住公開就上晒去啊！啲人唔識翻後啊。奧文過埋，哇！見到你，哇！整個快篤射啊！快篤射遠處啊！但係過唔到龍門啊！龍門好集中，左腳斬喎，唔用右腳喎。啲卡比唔係喎，阿澤嚟喎呢個。阿澤黃牌，攞住龍門。攞住龍門快開喎！好
好右腳啦今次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阿澤啊？唔係喎，高高地嗰個叫咩啊？阿尖啊？呢個阿尖係啊？唔係阿尖喎。哇！打荷包打得靚啊！俾唔俾阿冰咧？哎呀，過唔到啊！整個斯丹式轉身，過咗個志豪哥。我依下一定係斯丹㗎啦，要搓過去就。睇下可唔可以攞到4粒啦？仲有2分鐘到完場啦。仲2分鐘啫咩？係啊，左腳篤，哇！依下 set 唔到佢就射啦。我估2分鐘有。不過攞嗰支水嚟啫嘛，就下邊白先知。攬上去。啱啱龍門改變咗俾，咦？阿明睇點處理啊？俾人啊！喂，做唔做到？有喎，有機會喎，擔唔到個位喎。擔到。誒，佢想點咧？誒，有機會射啦！哎呀，射得細力咗少少。撳死咗個波啊 Jackie 頭先講嗰句嘢錄咗收咗音啊！唔知想點嗰句？插到唔知自己想點嗰句啊！我會同花明講啊！唔係，走片睇佢自己睇就得㗎啦。佢依下係做動作，但係呃唔到人嗰個動作，唔夠大啊！哇，靚橫傳啦！阿明哦，俾人睇通咗條路啦！俾人睇通咗條路啦！啊，3睇嚟唔換喎。哦，有溝通啊，提領隊6換人啊！見到對自己有冇能源啦？邊個阿志咧？睇下先，我哋留意係咪真係冇氣先？阿尖啊！邊個叫阿尖咧？高高地嗰個係嘛？哦，紅筆嗰個尖。話佢冇氣，但係而家啲手指下啊，應該要用到啲啊！斬上去，哦！睇下搶唔搶到啦！嗰腳第一時間橫傳，睇下又搶唔搶點？哇！有機會啊！攞到爭少少咋？啲龍門好似扭親喎。波車啊！龍門踩波車咩？係啊！係咪頭先1字馬擘大咗啊？開咗！好，睇下呢個幫啊！斬上去啦，個半場睇下攞唔攞到啊！哇！足球啊！波！啊！佢哋做咩出去咧？叫人執咪得。好，轉過嚟，史提芬又鬥翻去中間啦，擔開個位，擔到啦，睇俾 keeper 啦 ，keeper 又俾還啦。哇！呢球唔可以失啦！哎呀，爭啲俾人搶到就飽啦！志豪哥點處理？哇！靚哥啊！
依下要慢動作啊！依下。依下一定要影翻個慢動作，逼左逼右啊！先接組。嗱，呢個 fit 咗飛又知道自己個 location 喺邊度啊！我哋整個大特寫啊！係咁 repeat 到完場。哇！又嚟啊！全壘打，冇事冇事。得唔得啊？有啲料到啊！我哋唔識講啊，求其講啊！搞下氣氛啊嘛！而家啲攻勢唔係咁入肉。哇！睇下擔唔擔住個位咧？冇啦，佢一埋佢就俾個雞俾佢食啊！哦，影唔到啊，太高啊！交俾自己隊友啊！大佬支 cam 收唔到咁高啊！哇！你傻嘅咩？好，史提芬睇下點處理啦？轉方向，左手邊阿詹，仲有氣喎詹。喂！冇啦，兩個夾住佢。非常之失望，我哋嘅救援團隊今日冇乜生意做啊！我哋救援冇人啊！哇！你冇彎口啊，大佬一陣。我哋今朝為佢哋係嚟睇波㗎，你唔好諗住佢哋嚟做嘢先得㗎。佢哋係俾咗錢入嚟睇波㗎。公司俾錢就嚟睇波。而家試緊呢個球場一陣散水嗰陣時，條路得唔得啊？應該塞到爆。睇下有冇啊？前面有3架巴士等緊佢哋啊！有巴士接送。哇！好波！你話咩啊？我諗下好啦。啦，陣間開學數，睇咗開學數，我識做嘢。喂，咁咩 hard disk 點啊？而家你過晒未啊？我今晚搞掂咗，今晚踢未？哇！你而家嗰度3場啊 ，total 3場啫嘛，好似。仲有第二日嗰2場。即係有5場喺裏邊㗎，我唔記得咗添，好6場啊！我記得最尾嗰場拍唔到，應該係唔係最尾佢哋琴日嗰場我拍唔到㗎。冇啊！原來我叉住電佢唔俾我拍，我見佢啲數字有喐啊，但係我撈翻出嚟冇嗰段片。哦，機拍哇，想引佢埋嚟喎。攬住啊！哇！呢邊好似上緊力喎呢隊。呢個龍門上場咧就好似冇嚟踢㗎係嘛？你話涼？唔係啊，都有咩？有。夠斬樣㗎啦，強，唔係強嚟喎，阿 Wilson 嚟喎，條哥擔住黐到嚟啊，靚啊！哎呀，前面掛住等波睇波啊，冇反應啊！如果佢有少少反應就攞到㗎啦，單刀㗎啦。佢冇諗過志豪哥咁靚啊！呢下黐得落嚟喺人哋後面。哇！睇嚟過嚟呢邊啦，洪水猛獸攞定。阿史提芬啊，我哋 zoom 個大頭先笑佢，見到隊友喺嗰邊笑佢。睇嚟有機會爭神射手喎，史提芬揸住2球。俾2個波喺球場裏邊。彈手喎，彈手球證唔俾啊！攞嚟先，睇下點啦，又係回後喎，睇嚟，哇！依球回過嚟啊，爭啲攞到就發達啦，擔住，哇！尖仲有氣喎，原來儲埋嗰啖氣嚟依下嘅。睇下點處理啦〜
睇嚟嗰度斬啊又係，哇踩到實一實啊，踩曱甴咁啊！阿占啊，睇下點攞啊，攞到喎占，俾到添喎，走到喎，唔係冇氣喎。你就有啊，占還翻出嚟可以射啦，睇嚟推順，搞掂啦！呢球左腳射右上角啊，掛網角底啊！呢球好彩影到啊！呢球可以又做大特寫啦，慢動作啊！影唔到？我完場啦！揸住4粒啊！係時候講拜拜啦！進咗嚟，進咗嚟。